Hi guys，歡迎翻嚟我嘅頻道，我叫阿贊啊。咁咧上一次咧，我哋係講咗關於廣東話一啲好得意嘅一個表達方式啦。咁我發現咧，其實好多朋友仔咧，佢哋都係中意聽，同埋咧，我哋都有揾到好多志同道合嘅一啲朋友，佢哋好中意廣東話呢一件事嘅。咁咧呢期咧，我就想再展開少少我對廣東話嘅一個expression 嘅理解啦，同埋咧，即係好想去大力咁樣去宣揚我哋廣東話文化嘅，因為真係無論去到邊一度都好啦，我真係聽到廣東話嘅人咧，我會覺得好親切同埋好 enjoy 同佢哋傾偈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我覺得係當地我哋廣東人嘅一個語言魅力嘅所在咯。咁咧廣東話咧，其實有時候咧聽起身咧，佢好似喺度嘈緊交咁樣啦。咁有時咧又聽起身佢好似唔係好 care 啦。有時咧就唔知點解咧，即係咁依講一兩個字咧，對方就好似明白咯喎，佢就好似知道我哋究竟係想講啲乜嘢喎。咁有時咧廣東話咧又好有禮貌喎，有時候咧又好似好閪粗魯喎。咁咪有時候咧即係。佢有好多種嘅表現方式啊，咁呢個先至係重點啊嘛。即係我會覺得廣東話入邊咧有好多嘢咧，其實係唔使講到咁清楚嘅。咁啊，你講到一半嘅時候咧，對方就明白你後邊想講啲乜嘢噶啦。咁呢個咧係我覺得廣東話好鬼有意思嘅嘢。咁有時候咧有一句咧，我哋就唔會有咁多嘅停頓啦，同埋咧我哋會加咗好多我哋嘅一個修飾嘅語氣啦。咁反而會俾咗人哋好多嘅一個想像嘅空間咯。咁呢一期咧，我就想講一下關於廣東話入邊咧幾有意思嘅一個地方。好搞笑啊！頭先同埋我嘅host 喺度講緊我呢一個 podcast，跟住佢就覺得好好玩，然之後佢自己都 take 咗幾個 videos 啦，話要同我去share 我呢一個 podcast 喎。跟住我頭先有同佢講咧，就係之前咧，我真係好唔會好認真咁樣去對待視頻呢件事。雖然依家都唔會，但係咧，我會覺得有一種好好玩嘅感覺啊！即係我好希望咧係可以將自己好玩嘅一面啊記錄落嚟咯。咁我唔理有冇人睇啦，話知佢啦，但係真係好有趣。呢個就係我嘅成長嘅記錄咯。所以我都好開心咁樣自己打開咗我嘅舒適圈，同埋我真係走出咗呢一步。咁呢一個對於我嚟講係好重要嘅，即係我嘗試緊新嘅嘢。我每一年我都希望自己有一啲新嘅嘢係可以有進一步嘅嘗試嘅。咁希望都可以做好啦。咁即係我係指我自己啊，即係喺表達方面啊，同埋喺職場發揮方面，希望係可以做得好一啲嘅。咁呢一個嘅話咧，就都需要多啲嘅鍛鍊咯，同埋多啲去講咯，同埋記錄。Yeah，that's all。咁好，我哋繼續翻去我哋呢一個廣東話嘅話題啦，就係咧廣東話咧，其實咧佢好似唔係好識得去安慰人啊。咁咧喺即係比如係場景，即係朋友失戀啦，咁啊普通話就話你一定會遇到更好的人啊。咁咧又話你值得被愛啊，跟住咧又話時間會治愈一切啊，係咪？咁啊廣東話咧，我哋就話屌算啦。由佢啦，唔緊要啦，失戀啫，有乜所謂啊？屌，下一個更加好啦，係咪先？上一個有咩好啊？鹹魚嚟嘅啫，咁嗱，咁其實聽起身咧就好似好輕鬆咁啦，即係你會覺得唔需要解決問題嘅，你只係需要即係作為 friend 咁樣去陪你去度過呢一個呢一刻同埋呢一個瞬間得噶啦，即係你嘅情緒咧係唔需要俾任何人去矯正嘅。咁我哋廣東話就會好輕輕咁樣去帶過，有閪所謂啊？咁啊，即係你其實呢個時候你只係想有一個人坐喺呢一度去陪你講，冇所謂啦，唔緊要啦，咁而唔係話真係要同你講好閪多大道理咁咯。所以咧，我哋好似聽起身咧係好唔識安慰人，但係咧呢一句就係我哋好獨特嘅之處，就係反而呢一個我係喺度陪伴緊你，等你去度過你一個好 sad 嘅瞬間咁咯。咁仲有啦，廣東話咧就好撚求其嘅，咁啊，比如話去邊度食飯，食乜嘢，今晚點搞，咁然後咧我哋都會話都得，求其啦，是但啦咁啊。咁以前咧我啲 friend 就問我去邊度食飯，我話是但啦，跟住佢就話是但係邊間，
即係其實咧，我哋依家慢慢咧就會形成咗一個默契啦，就係有時候我哋去啲好中意去嘅店啊，又或者係真係可以去好多次嘅店，咁去邊度食飯啊，求其啦，咁我哋可以自自然然咁樣就去聯想緊去嗰一間店食噶啦，咁就唔使話特登去再去 search 去邊一間啊，咁樣就好閪麻煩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係真係好撚冇所謂嘅，唔會話將啲嘢定得太死啦。好，咁仲有咧，我哋咧，你知啦，咁廣東話咧又真係好老閪嘅，咁佢係真係扮唔到一啲咁樣嘅精緻嘅，比如你見到一個好靚嘅晚霞，咁普通話就會話哇，今晚的晚霞很漂亮，咁又或者話哇，今天的天氣真好，我哋廣東話話哇，個晚霞好閪靚啊！個天好正啊，又或者係會話啊好閪舒服啊，好靚啊，好正啊，好咩啊，好掂啊，好靚啊，好勁啊，咩都唔想喐啊咁咧，即係我哋就會覺得明明係好似好閪浪漫咁樣，你真係搞到好似好粗魯啊。例如啦，普通話咧就會話我想要有自己的一些空間啊咁廣東話咧就會話喂，你俾我靜下啦，我求下你啦。係咯，咁即係其實有時候咧，我哋會覺得廣東話咧，佢係好難咁樣去端住，即係好難點樣講咧？點樣用白話去解釋咧？即係好難去令佢覺得好似好深度啊！但係咧，佢會比較接地氣一啲咯。好，咁然後咧，我哋咧亦都係好現實嘅。咁例如啦，有一啲場景咧，普通話就會話：我現在在追求更好的機會，即係揾工咁啊嚇。咁又話我在尋找更大的發展空間。咁廣東話咧就會話：喂，揾食啫，求其啦。又或者話頂住先啦，鬼叫你窮啊，頂硬上啦咁樣。又或者會話冇辦法啦，咁有閪計啊咁咧，其實我哋咧就會更加多。就會將生活，即係唔會將生活咧講到好似好理想咁樣啊！我哋會更加有生活化一啲，同埋唔會話將自己擺到好似好高嘅一個 level 上邊啊！因為佢其實即係會比較接地氣一啲咯，唔會話真係好刻意咁樣去包裝我哋嘅呢一個人生啊，又或者係好刻意咁樣去包裝我哋嘅人設啊咁咯。所以其實好多時候都係睇下點過㗎咋，日子都係一日一日咁過啫嘛，咁過人世啫嘛，唔使話真係將所有嘢都講到好似好冇咗唔得咁咯。咁呢一個真係搞笑啦。咁廣東話咧，我哋都係好中意講八卦嘅。當然啦，八卦係真係聯繫全世界人類嘅一個好好嘅一個 connection。咁其實咧，廣東話咧，我哋講八卦咧係真係即係七情上面嘅，你知唔知啊？好閪搞笑㗎！即係有時候我會見到啲 friend，咁就會問翻佢哋，喂，最近點啊？有咩嘢可以分享一下？有咩八卦可以傾下咁樣？咁有時候咧，我哋就會兩個陰知咁樣啦。咁比如我同佢講，喂，你知唔知啊？最近佢啊點啊？跟住咧佢話，哇屌，我早就知啦。跟住佢話，喂，我同你講啊，你唔好同人哋講啊。咁嗱，通常咧講親，你唔好同人哋講咧，咁啊即係乸西啦。好快就會有第三個人知噶啦。咁或者佢根本就唔係嗰個第一個人知，或者第二個人知嘅。所以咧嗰句話，你唔好同人哋講啊。咁其實真係。等於係村口情報局嗰啲話，喂，你一定要講出去啊！咁嘅意思，真係好鬼好玩嘅。即係其實咧，我就會覺得我哋嗰個傾偈嘅節奏好快啊！即係大家好似做戲咁樣啊。我哋好似唔係話講緊呢個八卦，好似喺度做戲啊！呢個真係好鬼得意啊！然後咧就好似將呢件事咧再重演翻出嚟咁樣，個氣氛啊各方面都襯托得非常之咁好玩。好，咁仲有咧，有好多時候咧，我哋生活上都會遇到一啲好尷尬嘅時候啊嘛。咁咧，我哋廣東話咧，亦都係好適合去處理呢啲尷尬嘅氣氛嘅。咁例如啦，遇到一啲，我差啲想講傻閪。咁例如啦，講錯嘢嘅時候啦，咁有時候就會廣東話就話，哎呀 OK 啦，冇事嘅，哎呀即係我哋會講好多啲，咦呀，哎呀，冇所謂啦。又或者即係會。輕輕咁樣用一啲語氣詞帶過呢一個好鬼緊張嘅氣氛，咁所以咧就係呢一個係好好玩嘅一個地方。而例如咧，又或者即係氣氛啊，突然之間 calm 咗啊，cool down 咗啊咁樣啦，咁我哋就會話，冇諗咁多啦，食啲嘢先再講啊咁。所以咧就呢一刻咧，你會覺得好似啲嘢咧都唔會話好嚴重啫，好似都唔係話真係好緊要啫。咁一笑而過就冇所謂噶啦咁。
即係呢個就係我覺得廣東話一個好好玩嘅之處，因為咧我哋會將好多嘅語氣詞咧全部掉入去一啲唔拉更嘅場合裏邊啦，咁令到咧呢一個好唔拉更、好奇怪嘅場合咧，突然之間就變得好輕鬆啦，咁就一啲都唔尷尬，而且亦唔會好緊繃。咁好，咁廣東話咧，其實咧有時候咧，我哋會嘈交啦，情侶之間啊、朋友之間都會啦，係咪先？咁比如啦，喺呢一個普通話嘅場合裏邊啦，咁我哋就會話哇，我真的很生氣。咁廣東話咧就會話好嬲，真係好嬲。跟住又或者嗰個人問，咁你有冇事啊？廣東話就話冇嘢。哇，好撚有嘢啊！咁樣真係，即係我哋咧聽起身係真係好似好冷靜咁樣，好似將嗰個情緒啊downgrade 咗啊。但係咧唔係代表我哋真係好冷靜噶，真係好撚嬲噶。但係即係其實可能有兩面啦，有一面咧就係我嬲到我真係唔想講，你問我咩事我都話唔知啊，自己諗啊。即係好呢一個就係另外呢一個就係一面啦。咁另外一面咧就會爆晒粗口咁樣咯。咁都得嘅，兩一種情緒都係可以嘅。咁我講嘅呢一面就係話好冷靜嗰一面咧，就係其實我哋會聽起身係好冷靜，但係實情好閪嬲，萬馬奔騰，好想爆粗，或者係呢一個之後咧情緒復完咗之後咧，下一秒我哋就可能真係爆晒粗，將頭先嗰一種情緒再表達一次出嚟。咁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好好玩嘅地方。好，廣東話咧，我哋咧係有一種好天然嘅默契喺度嘅。咁例如啦，我哋喺出邊同啲 friend 喺度傾偈，咁大家咧見到一啲好撚奇怪嘅嘢，咁啊使一個眼神，又或者係哇咁樣，咁另外一個就係我知啦。嗱，咁呢個就係一種默契啦，係咪先？當然啦，其他語言亦都有嘅，但係咧呢一種咧就係我會認為咧，我哋之間嘅一種默契咧，就係一個眼神噬過去，對方就已經明白啦，get 到晒啦咁樣。所以咧，我哋係唔需要將一句話係講晒全部噶，咁就我哋自然就會講一半，對方就明一半噶啦。咁呢一個其中嘅一半咪我哋自己腦補咯，反正實啱噶。所以咧，呢一個就係一個默契啦。咁我哋咧就會靠呢一種默契咧，去完全咁樣去保存咗呢一句話，同埋保存咗對方想表達咗啲乜嘢嘅。好，咁有時咧啲 friend 咧做咗啲傻嘢啊、蠢嘢啊咁樣，我哋就會話你黐線㗎，你搞乜嘢啊？跟住話又會好貶義咁樣話，喂，你都幾搞嘢喎，你都幾搞笑喎，你都幾特別㗎喎。咁嗱，咁其實聽起身咧，好似係鬧緊人咁樣啊。咁但係咧，我哋咧的而且確係真係鬧人嘅。不過語氣咧係比較輕少少啦，同埋會帶住一啲笑咯。咁所以咧唔會話特別 hurt 到你咯，唔會話真係會覺得，唔會話真係覺得你怎麼啦？你怎麼可以這樣子啊？即係唔會話將一個語態啊講到好似好重咁樣啊，等你好難接受啊，等你真係好心裏邊受到一個好大嘅創傷，唔會嘅。咁我哋就會好輕輕咁樣去屌屌佢咁樣，咁都會好直接咁樣去表達我哋嘅不滿嘅。但係咧呢一個咧係真係唔會話真係令到你好 hurt 咯，因為平時都係咁講嘢噶嘛。好，咁講到最後咧，我覺得廣東話咧好有意思嘅地方就係無論係佢嘅語氣啦，同埋佢啲助詞啦，更加多嘅係佢嘅詞彙啊。咁其實有好多嘢咧，我哋係講得出，但係打唔出㗎。所以呢一個就係我哋嘅一個精髓啦。有好多我哋都係留低咗好多嘅想像空間，同埋我哋有啲嘢聽起身好似講唔明，但係對方又 get 得到，佢又明白我哋想表達啲乜嘢。咁所以咧，我哋呢一個廣東話咧，我覺得唔係用嚟去解釋呢個世界，而係用嚟去感受你呢個世界，感受你嘅生活。所以 that's why I love Cantonese。好，就咁啦，拜拜。屌。